頭先同隔離嗰班僆仔打波，打足全場，打到氣羅氣喘，做3秒鐘完場，隔離嗰個阿龍俾我啜一聲，一隻波入咗，搞掂。胡瓜哥，你知唔知形容速度快用廣東話可以點樣精確咁表達？你老味，你喺度扮專家，廣東話無非都係嗰啲快啲、快速、快手，嚟嚟去去都係嗰啲㗎啦。膚淺，太膚淺。唔同你講先，飲啖水。我同你講，廣東話形容速度快分3個境界，第一層就係快過打針。傳統智慧嘅結晶，細路哥一聽到話要打針就驚，護士一針咁樣篤落去呢，都未喊得出嚟，就已經打完咗咯。所以係快過你嘅反應速度。唔係啩？咁你意思即係話我頭先投籃快過對面防守反應？冇錯，有啲圍巾，但仲未夠。第2層就話咁快，話嘅意思就係講話。咁即係咁樣，呢個係哲學層面嘅意思。意思就係話呢，話都未講完啫，事情已經發生咗，即係證明呢個時間快過語言。呢個係海德格爾都解釋唔到嘅現象。海德格爾，你識佢條鐵咩？我都唔識啊！第3層最高嘅境界，話都冇咁快，比話咁快仲要多一個字但係速度快咗1倍，冇即係冇咗，話都冇咁快，即係連講嘢機會都冇留翻俾你，事情就已經結束咗啦。快過你諗嘢，你都唔知邊度咁多時間諗埋晒啲傻仔嘢，我話你知。葉波，我上個禮拜先俾老闆鏟啊，佢話我做嘢雞咁嘅腳，咪咪摸摸。唉，大阿力，你成日都話快啲快啲，有時候我覺得我唔係快唔快嘅問題，係你個心定唔定嘅問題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你講落去。你記唔記得你舊年考車牌嗰陣啊？你坐喺我隔離，緊張到飆晒冷汗啊！大佬，個教官叫你開快啲，你一腳油門落去，死鬼咗火。唉，你係嗰啲屬於即係越急就越慢嗰種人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，唔好講呢啲先啦。咁即係話你講咁多話都冇咁快嗰啲嘢，全部都係廢話啦。但係到咗真正需要快嗰陣，你反而係最慢嗰個。唉，得啦，你第一次緊張啫，下次冇事㗎啦。喂，我仲未上車，喂。